恐怖的悲劇可以解釋於卡迪初中入面有幽靈的傳聞。於1905年，當學校正建設的時候，其中一個工人，他名叫高里昂，聽說慘被活埋於這座建築物的地下，正確位置是現在的鍋爐室。而家你哋信我啦嘛？咪咁迷信啦！艾美莉77分唔錯，珍妮87分非常好，伊麗莎白四邊形同扁形體係唔同嘅，所以你全部答錯晒10分。葉利明，我扣咗你2分，因為你嘅圖表上面有茄汁跡，98分。哦，志郎，你有啲做得好好，但係唔夠差嗰啲多，58分。黑比93分，非常好，不過都係未夠葉利明嗰啲好喎。阿琪，今晚午夜請到學校的鍋爐室見面，西西。我想提醒各位，一到咗夜晚，男仔同女仔都絕對唔可以離開屬於自己嘅嗰一層樓。好啦，總之以後你哋一定要好好咁遵守呢一條規則。男仔同女仔所住嘅層數係唔同嘅，而且分得非常清楚。基本上你哋所住嘅地方可分為樓上同樓下。女仔就住喺樓上，男仔就樓下。總之由樓上走去樓下，又或者由樓下走去樓上，由今日開始都會嚴厲咁禁止。如果俾我捉到你哋任何一個由樓下走去樓上，或者係由樓上走去樓下嘅話，我話你哋知，你哋一定會後悔。你哋明白噶啦，散會。你冇講過我知喎。啱晒，入嚟啊！西西，你咁夜叫我嚟呢度做咩啊？梗係有好嘢益你啦！呢個係5粒星形， 5角星形噶，係乜嘢都好啦。全靠佢同埋我嘅超自然力量，我一陣間就會召喚高里昂可憐嘅靈魂出嚟。如果我哋可以同佢溝通嘅話，我諗佢一定可以安息嘅。咁精彩，我好想睇下喎。好啦，而家我同你就企入5星形入邊，跟住我哋就集合我哋擁有嘅能量，然後就召喚出高里昂嘅靈魂。你知嘛？你應該化個巫婆妝啊！哦，而家我哋嘅儀式正式開始。瑪麗瑪麗瑪麗好，我而家召喚你，高里昂可憐嘅靈魂。瑪麗瑪麗瑪麗好。點啊，里昂？你有咩想講啊？唔好走出個5角形外面啦，佢會保護我哋噶。你就係高里昂？激氣，佢走咗啊！佢唔想同我講嘢啊！真係好恐怖啊！唔係啊，等我講啦，我發誓我講嘅嘢係真噶。你哋兩個冷靜啲先啦。高里昂嘅靈魂頭先喺鍋爐室度追住我哋啊！我諗真正追住你哋嗰個係着住運動衫嘅老師，佢攞住支筆，因為佢要罰你哋喺學校留4個鐘頭堂啊！我哋快啲上樓上啦！西西，你翻返去自己間房啦。唔制，求下你呢個時候唔好抌低我自己一個人啦。噓，好啦，你入嚟啦。喺度等我，好快翻噶啦。我而家係咪發緊夢啊？阿琪，我好驚啊！我可唔可以坐埋你度啊？哎呀，噩夢啊！快啲醒啦！傑里明，我懷疑珊娜發動咗襲擊啊！吓，攞電腦嚟啊！好快就會知噶啦。冇喎，唔見有活化塔啊！係咁嘅話，唔通嗰隻係真嘅幽靈？咩話？
俾我捉到你嘅話，我實唔會放過你嘅。跟住李昂嘅靈魂就由鍋爐度走出嚟，佢個樣好醜怪噶，就連尼古拉同哈比都嚇到大嗌啊！哦，阿尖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冇事。咩聲嚟㗎？啊！你哋見到啦，一噴佢，佢就塑像化啦。係山崖嘅幽靈啊！咁點解之前掃描唔到嘅？我都想知啊！好啦，即刻去工廠搵埋阿列達啦。點啊？係我啊！有緊要事發生啊！喺工廠見啦！好啊！傑里明，阿列達，傑里明，嘿，我哋冇時間留喺度啦！快啲啊！佢嚟緊啦！點解你哋咁耐㗎？山拿襲擊我哋，但係超級掃描器探測唔到啊！你信唔信有幽靈㗎？唔信，咁你就錯啦！誒，你哋睇，山拿破壞咗我嘅超級掃描器，呢度有活化塔喺度㗎，但係就探測唔到啊！好啦，而家點做啊？由美同阿列達即刻去第5區域試下修理翻嗰個超級掃描器先。至於阿奇同智羅，就喺其他區域睇下。好彩嘅話，可能會揾到活化塔喺邊㗎。唔得啊！隻幽靈隨時翻嚟，我留喺度啦。咁都好，啟動程式，傳送阿列達，傳送由美，傳送阿奇，進行虛擬化。你唔着睡衣個樣好睇啲。多謝你讚賞喎。傑里明啊，我想你傳送。得啦，冇嘢啦。係咁啊！傑里明，我想用傳送球啊！佢嚟緊㗎啦！